个空中啊，草地啊咁样。你幻想希同？唔系，我幻想自己喺大自然。O K。加上我以前读书嘅时候，我亦都有读过 art 嘅，哦，系啦 ，art 同埋 design 嘅，所以我都觉得。依可我 simple music ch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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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 simple music chat。耶、yeah, ！歡迎大家收睇 Simple Music Chat。大家係咪好掛住我咧？好耐冇見，好掛住你啊！哇！但我就唔係好掛住阿 Tommy 啦。但係，好掛住你啊 ，Miu 又係你喎。因為咧，我想問下大家呢一段咁耐冇見嘅時間咧，我自己就成日聽歌。我好想問下大家咧，平時聽歌咧係用咩途徑聽啊？即係有冇欣賞下我新歌啊？咁樣嗰啲咧？哦，咁當然有啦，喺微風啊，係啊，喺個草度。系啊，好清新嗰啲啊，梗有啦。O、okay. K， 其实真系用一个 S 字头嘅平台，我会 search 微风吧。系啦，系、嗯、直情咧系 search 个歌名啦，即系希同啊，尼格罗尼。系啦，我觉得你争啲咯，即系我就会咁样咯。我因为我个电脑咧有长喇叭嘅，我会开个 3D 模式咯，跟住就开埋佢嘅 MV 咁睇住咯。哇！跟住就幻想自己喺嗰个空中啊、草地啊咁样。你幻想希同？唔系，我幻想自己喺大自然。O、okay、K， 幻想希同系个佢嘅听歌系要加埋视觉嘅。O、okay、K， 你嘅听歌系净系听歌嘅啫，系咪？我未讲完啊！我哋嘅 attention， 我谂应该系旋律先啦，跟住我会再捋歌词咯，即系歌词就决定我会唔会将嗰首歌 save 去我嘅喜爱嘅清单嗰度啦。我就调翻转我感觉行先、嗯，我一听到第一个、可能个 melody 啦，或者系佢把声啦，我就会诶、会吸引到我去听。系、我系一个好感觉行头先。嗯，我同阿 Will 都似噶，我都系感觉先嘅、即系我之前跑步嘅时候咧，成日即系乱咁揿啲歌嚟听啦。一播、太慢的歌咧，就會跑慢了很多。所以咧，去到後期咧，我跑步的時候咧，聽快歌，我就要即係聽啲 high 快啲。太慢了，咁所以我係好睇心情嚟聽歌。但如果我嗰日係好唔開心啊，然之後我好想 drill 下，咁我就會揾啲真係深入心情的歌去聽嘅。但係我有一個問題真係好好奇嘅啦，呢度咧得你哋兩位是歌手啦，我就不是啦。咁唔係你是嘅，未出道啫。係啦，平時唱 K 係啊。你未出道？跑步嘅时候咧 ，search 翻自己嘅歌去听咁样，跟住去度跑噶。跑步咧，我就唔系听歌嘅，我睇戏嘅。对唔住。哇！我系因为睇路嘅。三个钟戏，即系因为我行跑步机嘅，唔好意思啊。我唔觉得唔使睇路啦。系啊，跟住我就，即系你咧喺街路真系睇。点解可以做到呢？因为你走失路啊，所以用跑步机。嗱，下次跑过嚟观塘得唔得？好啊，好啊，睇住戏咁跑啊。系啦，咁啊，一阵间啦，我哋咧都会讲下啦，今日嘅嘉宾咧，令我哋可能喺一个新嘅视野、新嘅角度咧，去睇一首嘅作品。咁我哋一阵间就请佢出嚟啊。今日嘅 Simple Music 好开心，请到 Howing and Connie。Hello，Connie， 你哋好啊，又见面啦。系啦，距离上次啦，我记得个主题系讲脱单噶嘛，系上次就九个月咁上下。我記得係啦，你上嚟嘅時候，咁今次哇，我做 research 咧，呢首歌咧，哇，好深奧啊個意境。今次就唔係講啲情情塔塔嘅嘢，真係覺得文青啲啊，係咪啊？係啦，日明畫，我見到有啲即係報道啦，就話可以係日明畫或者係日明畫呢個咧，其實係填詞人陳力行先生好想表達嘅一樣嘢。咁其實日明畫呢只歌係借住一個冇人認識嘅作品啦，一啲畫作去暗喻而家呢個社會上面一啲現狀。咁可能你哋個身份地位唔同，你哋遭遇到嘅待遇都好唔同咯。究竟係佢本身係一幅名畫，只不過係你世人蒙蔽咗眼睇唔到佢，定係一係話佢真係一個唔識嘅人去畫的普通一幅畫咯，咁呢個係都係俾觀眾去一個思考的一個問題。咁我想講下，因為睇過你 MV 啦，都知道好多
畫畫嘅地方啦，壁畫啦嗰樣嘢，可唔可以講下喺邊度拍噶？可以啊，其實全部都喺香港拍，香港都好靚。我有三個造型嘅，咁啊分別都去咗三個地方取景啦。誒、唔止三個嘅，其實首先啊，一首歌一開始嘅時候啦，咁啊喺西營盤。西營盤。係啊，咁好多朋友都問我，哇！啲相影得好靚，我都要推介俾大家喺嗰度打卡都唔錯。係、啊嗯。其實真係 OK， 因為拍出嚟嘅感覺勁似去韓國咧。係咪啊？係啊，即係影出嚟嗰啲感覺咯。呢、這個都係導演嘅功勞。我都想講少少咧，其實除咗啱啱你所講嘅地點啦。其實仲有好多地方喺舊屋，尤其是天台啦，跟住咧仲有啲係商場啦，啲壁上面啦，一啲舊樓啦。其實大家如果行過都會見到有某啲圖案嘅。係，咁但係睇啦，今次呢一首歌咧，嗰、那個歌詞啊，即係好似係想用畫去表達好多嘅，譬如話咩完美世界啊咁。咁、你自己私底下係咪真係一個對藝術啊，或者對畫畫好有興趣嘅人咧？我自己覺得藝術同埋我自己追求音樂，其實都係屬於藝術啦，同一個範疇入邊嘅嘢。加上我以前讀書嘅時候，我都有讀過 art 嘅，係啦 ，art 同埋 design 嘅，所以我都覺得，咦，都可以有感受喎。以前可能畫啲嘢畫得唔靚啊，畫得衰啊，但係喺個過程裏邊發覺，咦，原來自己對音樂有興趣喎。咁其實音樂都係一個藝術。咁除咗藝術嘅執著，其實隻歌裏邊都會講到一份愛嘅。咁好多有啲朋友佢會對愛情好執著嘅。咁其實我覺得藝術又好，愛又好，都係冇分啱同埋錯嘅。最緊要係你覺得你自己追求嘅嘢值得你去付出。結果係點樣樣，你最終得唔得到你嘅完美世界都好。呢、這個過程我知道係有好多外面嘅聲音嘅。咁呢個咧就係衍生到裏邊有個黑暗面出嚟嘅。但我想知咧，今次係你自己嘅曲嚟噶嘛？係啊。咁你係點樣用你嘅曲去配合呢一個意境，定是你先有这个意境跟着再作曲再找人填词这样的呢？其实在创作的过程，我去年不同的风格尝试了之后，我将自己沉淀了下来，我喜欢一些比较靓的东西、啊啊、去一个叫做很有旋律感丰富的歌、嗯、我就慢慢去度了这个 melody 出来，我给我的作曲老师听啦，再跟陈力恒去沟通啦，我发觉咦，这个旋律都是适合合藝術同埋幾寫意嘅嘢啊！咁我哋就一起去朝住藝術呢個方向去發展落去。聽你唱係好寫意嘅，同埋嗰次咧，佢個副歌咧係堅洗腦嘅，係你一成功咧，令到咁啊化妝間咧大部分人喺度跟住一齊唱，就會好搖曳咁樣。係啦，不過個 MV 咧其實拍出嚟都好有仙氣啦，嗰種感覺。咁但係你頭先即係有提到啦，你好想用一個畫畫啦，或者哇好。很有仙氣的方法去表達一個醜陋的世界，自己那個最黑暗的內心出了來。咁究竟呢個內心你會話俾自己聽，究竟我行嘅路啱唔啱啊？自己都會 judge 自己，覺得我係咪俾自己去打擊到咧？咁其實嗰個係最 frustrate 嗰個時刻咯。基本上我一入到去嗰個炮台中間。其實是黑曬嘅，我淨係見到打燈嗰支燈嘅啫。咁我就去演繹嗰個情緒啦。咁我都唔理個 cam 剔咗啲乜嘢。我哋因為我剪片係大家一齊剪嘅，我哋有份參與嘅。咁發覺咦，嗰度都幾鋭心，最到位嗰段都幾到肉。嗰度就係每個人心入邊都有你哋自己個黑暗面，只不過係你平時我哋笑住咁，唔想身邊人擔心，或者係啊。你幾好嘛？我過得很好嗰啲，啱啱先講完你拎咗，但係其實你入邊，我相信每個人都有你內心最弱小、最脆弱嘅一面。如果我再問得深少少，你覺得自己嗱，即係我哋赤裸啲去傾啦，好赤裸，係啦，好即係每個人都會有噶嘛，醜陋嗰面或者黑暗嗰面，你覺得你自己嗰個部分會係邊一樣嘢？所以啊，仲想改進一下去邊？我覺得我自己會可能會覺得。自己很多嘢都未得，即係你會覺得，人哋可能話你都好勤力，但我覺得我唔係咁，即係會覺得樣樣都未，係咯，自我否定未夠，或者係再好執著咁，可能錄音啦，咁監製話你OK 喎，未得喎，真係我想再這個係好多人都有嘅，我都有呢個毛病嘅，係啊，咁重錄咯，好唔好？跟住心裏邊嗱，你唔好啊，咁我心好啊，你話好我好啊咁樣，咁就係我都知道可能身邊嘅人都知道啊，我會都幾執著嘅，好多同類人嘅，我相信係啊，隔離一個。
系啦，咁我哋啦一阵间咧就有机会听你咧现场咧去演绎呢首《日明画》啦。不过而家咧要同你玩个游戏先啊，哇，都好紧张噶，紧张啊真系，即刻缩个手，计时即刻。系啦，两分钟要唱出20首嘅广东歌，系啦，你系咪第一首就会唱《日明画》？唱咗先啦，系啊，你既然咁讲，好，我哋计时啦吓，好，三二一，开始。回复画意可发现，一首一首啦，悭翻啲时间我哋。哇，两首啦！假使世界越继续方浩文，好好，跟住。由这一分钟开始计起，春风秋雨间。好好啊。See me fly, I'm proud of you。容祖儿，好，唔首啦，唔首啦，唔首啦，加油！首先啊，系咁先啊，下次再玩啦。六首。爱得很多派对，我爱你的声音。好，真首啦。啊。哇！呢首系一首，呢个仲真系计时系会空白噶。那双眼都有。OK OK OK， 八首啦。一生中一生经过彷徨的挣扎。OK， 九首。让爱是但求开心。OK， 十首十首啦，仲有分钟啦，仲有分钟。Shall we talk？ Shall we talk？ 非常好，听到你嘅思路啊，好好听啦，而家仲有。啱啱好啊，一分钟啊，而家仲有。喺度好惊啊！开始系，开始好似唱加油唱 rap 啦嘛，啊开始空白，开始空白啦，真系，系其实我有好多谂头，你唱过好多歌噶，系啊系啊，我记得，但系我而家一片空白开始，十一十一，嗱而家十一 ban 咗好 ，ban 咗好多，好惊我而家，你自己旧歌咧嗰啲脱单啊，六个月啊，啊系啊，突然间佢终于突然间尴尬。哦，舊歌啊，來又如風。Yeah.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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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還記得冬天旅館的十三，系加油啊！二十秒，最後20秒。過遠放手，哇！ Okay, 好嘢，好嘢，好嘢！爭六首得。天有我的愛，哇！爭五首咋？爭五首咋？十五秒啦。真天真假天真。OK， 十六。OK， 我計你，計你，計你，係嘛？跟住仲有咩啊？我諗唔到啦，開始。哎，冇啦，三二一，哇！好厲害，十六首真係好厲害。我哋個 record 佢放咗 break 啊，仲要係我哋 record 係，我記得係力真係成功嘅，我哋好似係得一個歌手成功過，係咪啊？哇！佢真係唱到20首，但啱啱係16首都好勁啊！16首好勁，好勁，過大半數嘅歌手。但如果我冇壓力嘅話，就應該會好啲。係啊，因為計時，平時唱一見唱咩啊？我平時其實因為都好多唔同類型歌我都會試嘅，咁以前唱 K 就會。點多啲 K 歌啦，咁啊最近因為依一兩年我都有開 live， 之前都有請過希同啦，咁遲啲可能請埋 Wilson 一齊玩啦。咁會唱一啲現場觀眾嘅點唱嘅，咁佢哋啲歌路都幾闊嘅，有啲係真係好新嘅，新到係要今次未唱到，下次回去溫下書再唱嘅。我都係咁答嘅。係啦，跟住咧仲有啲係好懷舊嘅都有嘅，甚至乎係。外文歌，我記得嗰次六七十年代都有，有外文歌，係啊，都有韓文啊，我記得嗰次有都好啊，係啊，因為都有啲好 hit 嘅，咁特登都會走去拼音咁樣去唱嘅一隻半隻，係啦，咁我相信咧，你下次開 live 咧，應該都會唱下你嘅日明畫一首新歌啦。不過今次咧留翻俾我哋 Simple Music Chart 先，冇錯，因為我哋要請你咧去台上準備下試聽啦 ，Thank you。可發現完美世界。世间不多，眼缘谁肯拥戴？时代贪新，总厌旧，人人膜拜。无名是谁愿行近探望了解？愿有我意。耶！嚟到今集数波嘅时间啦，哈！咁咧第10位就系有 Can Band 嘅 Game Five， 咁咧用一个。好嘅呢一個 band sound 嘅好刺激嘅狀態咧，去講咧而家咧好多好大部分人咧都沉迷緊喺一個乜嘢嘅世界咧，就係呢個遊戲化金融嘅世界啦。咁咧透過咧呢個打機嘅世界咧，其實咧都可以賺取到一堆嘅虛擬貨幣噶。第9位係 Pandora 嘅風月，你知唔知喺宇宙出現嘅第一道光係喺咩時候出現嘅咧？曾經有天文學家咁樣答。那個不是黎明前的曙光，而是億萬年前生命的希望。今次 Pandora 打開了第一個光的盒子，風月。在絕望的時候遇上的風月，一場浪漫的戀愛，他們繼續下去究竟會是怎樣的結果呢？
風月殘留下的絕望，餘下的盒子，聽多話會陸續同你一覽無遺。第八位是 Tyson Yoshi 的 I Don't Smoke and I Don't Drink。 這一首歌呢一出就大家已經瘋狂刷到很多點擊率了。這首歌呢他說呢、其實呢 Tyson Yoshi 經常都被、其他人去認為他是一個很曳的男仔，因為身上的很多的紋身或者他的外表樣貌呢都好像很曳一樣，但是呢他都想借這首歌去跟其他的人說，就是不要以貌取人，其實呢從來他都不煙不酒，他也都是、非常健康的人生。也呢這一首歌加了很多很多的 Auto-Tune 的聲效，也都希望呢去讓、香港的樂迷呢去認識這個的 style。 來到第七位，有林一峰翻唱林子祥的作品《分分鐘需要你》。其實由他的第一張大碟開始，這麼多年來林一峰一直都有翻唱阿 Lam 的歌。今次這首有關《分分鐘需要你》的故事，就講到在2021年的時候，一峰因為身處在外地而沒辦法去送他的外婆最後一程。當時他一夜之間就將這首歌的 demo 做起，就透過用電話當時給已經離樓的外婆聽，外婆聽完微微的笑，過了沒多久之後他就安詳地離開了這個世界。所以整首歌大家都可以聽到是一個溫暖的故事，而林一峰亦都能夠林一峰亦都能夠將這首經典中的經典的粵語歌能夠重新編寫另一個版本。第六位是新晉女團 Collar 的 Never Neverland。 今次這首歌呢是何家銘 Tommy Ho 有份編的、哦、而這首曲風呢是以、輕快和帶小清新的感覺為主的，而歌曲呢也是以白日夢的世界為主題的。今次八位成員、啊、就以背心、短裙、露腰裝上陣，散發很濃厚的青春氣息、啊、今次呢他們的本色演繹也是展現最貼近真實的一面、啊、來到第五位，有鄭欣宜 Joyce 的《風雨肥團》。這一首歌呢就用他很犀利的舞蹈呢也都去跟大家說呢，他拒絕這個對身材的焦慮，就算你的身形是怎樣都好，最重要做自己，是非常有正能量的歌、啊、來到第四位，有大美女希彤的新歌《成為微風吧》。這首歌很簡單，就是希望大家在一個很煩囂的鬧市裡面可以找到自己的節奏。這首歌的歌詞令到我很深刻的就是攤下和休息下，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在一个很繁忙的生活入面找到一个轻盈一点的自己，能够放松一下，绝对是人生一件美好的事。第三位是雷友辉的《平衡空间》。继上一次的作品《女同学》有他的仔仔参与演出他的 MV 之后，今次有崔碧嘉亦都是参与 featuring 的部分。而這個的平衡空間是想比喻不同面向的自己，究竟現在在疫情之下這麼狹小的空間，怎樣可以找到不同面向的自己呢？我們就 click 去這個 MV 探討一下。來到第二位，有應志月細貓的新歌《幕後花絮》。這首歌就是講一個單戀的故事，怎樣可以在這個這麼苦澀的生活依然堅持下去，就真的他非常非常愛這個女主角，願意默默繼續做他的幕後花絮。來到今個星期的冠軍歌，有來自盧冠廷和麥浚龍的新歌《旋律故事》。這個跨代歌手的合作，回歸一個最基本的曲風，最基本的故事題材，就是告訴大家聽，其實在音樂世界裡面，每一段旋律、每一個歌詞其實都有它背後的故事。希望大家在一個很繁忙、很苦困的生活裡面，即使有時你覺得很孤單，但希望音樂可以感動到你們。我們一起去片凝望片段，夜脑海戏中 ，yeah！ 多谢 Connie 唱一首咁洗脑嘅歌，啱啱已经不停 loop 紧啦入面。咁啊，我都知啦，即系大家都一样啦。最近嘅近况就系、是、好多时候都留喺屋企啦。嗯、我自己咧就会喺屋企真系学下嘢，增值下嘅。系啊，咁啊学咩啊？学紧自己点样作歌啦。哇！呢、這个之后先讲啦，梗系问咗主角先啦。期待你嘅作品啊！咁啊，问咗我哋嘅主角先啦。嗯。
呢段時間屋企有冇話即係有啲乜嘢搞作啊？其實因為疫情期間啦，好多都唔可以公開咁同大家見面啦，咁就變咗開 live 啦呢段時間，咁啊隔住個 mon 同大家唱歌啦，咁自己都會 keep 住都創作嘅，都嘗試緊去填詞咯。哇，填詞好難，新嘗試真係好難，呢個係新嘗試。廣東話特別難。咁可唔可以宣傳一下你其實開 live 係咪都係喺自己 IG 嗰度會？係啊，可以喺翻我Connie Howe 劉慧玲嘅社交平台啦，可以講得噶嘛都。講得 IG、Facebook 等等，咁都會可以睇翻我個Connie on live 嘅節目重温嘅。咁但係咧，我都好好奇咧，就係你其實呢個活潑嘅曲風又試過啦，今次係好文青、好深奧、好有藝術意境嘅歌又試過啦。咁下一次仲想係挑戰咩歌呢？其實不同的階段可能不同的經歷想法，那段時間都會有不同的創作的風格的，我覺得自己慢慢開始大個了，成長了，會嚟緊希望可以講多啲人生啦，或者是不只是得愛情或者是苦的嘢嘅，希望有啲希望多啲啦，或者係一啲嘅正能量多少少嘅嘢咯，係咯。非常好，非常好。咁咧，我哋亦都期待你之後嘅新作品啦。我頭先偷聽到咧，下一首作品咧係同呢個日明畫有關嘅，少少關係㗎都。係啊，咁我都非常期待。咁亦都即係希望大家即係觀眾們都真係用一個更加深入嘅角度去睇每一首嘅音樂作品啦。咁亦都咧去睇我哋嘅 Simple Music。Music Chart 就會在逢星期三晚的九點在 Simple Music Chart FB Lorde V Simple 的 YouTube Facebook 都可以看到，那我們就下星期見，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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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